好，掌聲！Happy birthday to Winnie！開整個演唱會我哋，好，大家俾啲掌聲。首先都係嗰句好多謝大家嚟支持我呢個生日會啦。咁其實我都知有好多人係由14歲嗰陣時我出道嗰陣時就已經支持到我到而家啦。咁睇下係邊個？係邊個？多謝你哋由一開始就支持到我而家。咁無論你哋係中途加入啊，定係由一開始到而家，我都係好感謝你哋每一個嘅，因為我知道其實呢一條路一定係有好多坎坷啊，其實一定係好難行，但係我都係會 keep 住自己嘅初心，就係好想做好每一個作品。其實我淨係想做一個好叻同埋好讓大家驕傲嘅歌手先天文，所以希望你哋會繼續去支持我，同埋叫多啲人去支持我，我一定唔會讓你哋失望嘅。耶！